弟兄姊妹，我哋睇撒母耳記上19至21章，就係講到掃羅王咧係試圖追殺大衛嘅。咁第19章開始咧，就係佢坦白嘅對佢嘅仔同埋眾大臣啊，就係講咩咧？想要殺大衛嗱，好特別啊！佢根本咧呢個咁嘅動作意圖，人哋都睇到嘅，但係今次佢肯講喎。掃羅嘅兒子約拿單卻甚喜愛大衛，咁樣上一章都講到佢好欣賞佢啦，大家都咁為個國家出力嘅，有一種盟約嗰個愛啊，就係佢好喜愛大衛。約拿單就話俾大衛聽啦，喂，我父掃羅想要殺你喎，所以明日朝頭早你要小心啲啊，因為大衛仲係返緊工㗎嘛，喺朝廷嗰度咁啊，所以你見到佢小心啲啦。咁咧就係到一個僻靜嘅地方藏身，你避一避風頭先啦。我就出到你所藏嘅田裏，站喺我父旁邊，同佢傾。嗱，我睇到時嘅情況點，我就話俾你聽。嗱，以下咧就係形容到約拿單個智慧嘅弟兄姊妹。嗱，我哋喺呢件事上咧，其實黑白就好分明嘅弟兄姊妹。大家覺唔覺咧？明明大衛佢係功臣，掃羅係冇乜理由要殺佢嘅，無端端嚇。咁佢哋都係話跟隨耶和華服侍神噶嘛。咁所以黑白就分明，肯定係唔應該殺。但係咧呢件事就卻係講到人嗰個人性嘅軟弱啊。掃羅王就係妒忌，佢就係唔開心。佢唔單止個心想殺，做到出手啦，仲話埋俾個仔同埋嗰啲大臣聽添。嗱，呢度咧就俾我哋今日靈修咧睇到，其實喺教會喺神嘅家裏邊咧，無奈都有啲咁嘅情況啊，弟兄姊妹，就係有啲嘢好清楚啊，神教我哋要彼此相愛啊，要好好嘅去饒恕啊，去愛人如己啊。其實呢啲嘅道理咧，大家聽好多噶啦，大家識講好多噶啦。但好可惜咧，我哋真係喺現實，我哋見到有人唔係咁做嘅時候，咁我哋應該點咧，弟兄姊妹？嗱，我俾大家靈修度諗下，我哋應該點樣處理面對咧？嗱，咁約拿單咧呢度就睇到，哇！佢爸爸係無辜嘅，咁樣一定要殺大衛，咁佢係做仔嘅，一方面佢要聽阿爸話，另一方面佢係好欣賞呢個年青人大衛，同佢結咗盟噶啦嚇，佢甚至自己象徵王子身份啊，呢個王儲嘅呢個象徵嘅劍啊、腰帶啊、外袍啊，都結盟嘅時候咧，象徵式都俾咗大衛嘅。咁嘅時候，佢應該點樣面對呢個矛盾咧？就係個爸想殺佢，但係嗰個佢係好欣賞，唔想殺嘅。咁所以佢咧就係單獨約一約大衛傾一傾，話俾佢聽先。首先話俾佢聽，喂，你避避風頭先啊！我同我阿爸傾下睇下點嗱。呢度約拿單咧就係有個折衷方法啦，傾下先。咁我睇下第4節，約拿單就同佢爸爸講啦，嗱，你留意到約拿單咧真係好心平氣靜，係同佢爸爸係講道理嘅，真係。但係講得嚟，佢都好尊重佢爸爸嘅。王嗱，佢稱呼佢爸爸係王，佢都唔叫佢父啊，叫王。不可得罪王嘅僕人大衛，大衛只不過係王嘅僕人啫，都係。因為佢未曾得罪你啊，他所行的都與你大有益處，打敗非利士人，哇，幾好啊！他拼命殺那非利士人，耶和華為以色列眾人大行拯救，就係透過大衛大行拯救。嗱，咁約拿單都知道，大衛之所以得勝都係靠耶和華嘅，所以佢都將榮耀歸俾耶和華，即係耶和華咧係使眾人喺眾人當中大行拯救啊！那時你看見，你嗰時都好開心噶喎，打贏咗哥利亞嘅時候，你都好開心噶喎。點解而家為何無故要殺大衛咧？流無辜人嘅血，自己取罪咧？嗱，親愛弟兄姊妹，約拿單做仔嘅，單獨同佢個父王好心平氣靜嘅解釋個情況。嗱，佢冇一啲指責嘅説話嘅，即係純粹係問
佢爸爸點解咁做咧？咁樣樣嗱，掃羅都接受嘅，睇嚟好似第六節嗱，大家睇下呢個真係好表達到人性嗰種嘅軟弱同埋無奈啊！第六節，掃羅聽咗約拿單嘅話咧，就指着永生嘅耶和華起誓，我必不殺他。嗱，弟兄姊妹講道理，好似佢都唔夠個仔講啦。個仔講得好啱喎，點解要流無辜人嘅血咧？佢都講唔掂啦，佢都唔識講。掃羅王就話：唉，係啦，好啦，我就用一個起誓嘅方式表達，我唔殺佢啦咁。嗱，咁過往記錄咧，似乎都睇到呢個掃羅王啊，好容易起誓嘅，係咪啊？打打下仗又話唔好食嘢，要殺晒先咁樣，整到成個軍隊都餓到手軟腳軟咁樣樣。咁其實佢太過隨便嘅起誓啦，揾到邊個出嚟就一定死，就算約拿單揾到食，咁佢啊係已經有兩次嘅例子咧，佢係立亂魯莽起誓嘅。咁今次佢咁樣起誓話，好啦，我唔殺大衛啦，咁大家信唔信佢啊？嚇，跟經文跟住即刻講，佢係即刻喐手啦，殺啦。約拿單以為佢嘅父王咧係講嘅説話就 OK 啦，嗱，咁呢都係嘅，弟兄姊妹小心啊！有時我哋咧同弟兄姊妹傾偈咧，有啲基督徒佢可能喺你面前話：哎呀，我會做啦，或者我咁樣樣啦。其實佢可能受某啲因素影響咧，有自己嘅軟弱又好，點都好啦。結果佢未必做到嘅時候，我哋就唔需要埋怨啦。我哋有心理準備啊，親愛弟兄姊妹，我哋真係要知道人就係人啊！我哋喺神面前咧，求神去保守我哋，做咗我哋嘅本分。人哋嗰部分大家合作，梗係會預咗人哋會做嗰部分，係咪啊？但係真係萬一做唔到嘅時候咧，我哋都喺神面前願神去補足啦，神親自保守嘅結果。嗱，約拿單咧就以為係真啦，就叫大衛嚟，就將一切嘅事話俾佢聽。帶佢仲見佢掃羅，哇！掃羅真係攞佢命啊！預備仲帶佢見佢，佢就仍然侍立在掃羅面前，好危險啊！伴君啊如伴虎啊，真係啊，真係在係企喺皇帝隔離做辦事咧，都唔係咁安全嘅。佢仲繼續侍立喺掃羅王嘅面前。此後有爭戰嘅事啦，咁啊大衛啊好打得噶嘛，又出去與非利士人打仗。第八節，大大殺敗他們，係咪啊？呢度睇到咧，神係一路好祝福大衛啊，神嘅靈與佢同在咧，大大感動佢咧，佢好得到神嗰個賜福，過關斬將冇問題嘅。咁佢繼續都係殺敗嗰啲非利士人，非利士人喺大衛面前，喺以色列人面前逃跑嘅。咁第九節，呢度又講到啦，有你啦，弟兄姊妹，有你啦。耶和華那裏來嘅惡魔，嗱，耶和華那裏來嘅意思咧，就係話呢個都喺神嘅主權之下嘅，唔係話耶和華冇符啊，好無奈，而係耶和華嘅旨意裏邊係容許嘅呢件事嚇。咁又有惡魔啲邪靈咧，就降在掃羅嘅身上。嗱，呢個括弧咧就寫住掃羅做緊乜嘢咧？恐怖啊！嗱，弟兄姊妹，所以咧，人唔好隨便有啲武器喺隻手啊，有槍啊，或者甚至有刀都唔好啊。點解咧？因為掃羅而家手裏拿住槍啊，哇！佢一傻起上嚟咧，隨時攞支槍嚟篤人嘅，啲長柄嘅有個矛咁嘅咧，嗰啲手裏嘅槍，坐在屋裏，大衛就用手彈琴。嗱，大家第九、第十節咧就係好大嘅對比啊！大衛用嘅手咧係彈琴俾佢聽，等佢舒服啲。但係掃羅用嘅手嚟做乜咧？揸住支槍咧就想要吉死大衛。大家睇唔睇到個對比啊？一個係做嘢咧，隻手要嚟幫助人嘅；一個隻手咧係預備去害人嘅。嗱，呢個好大嘅對比啊！希望將大衛釘在牆上。嗱，大衛醒目啊！今次係第二次啊！大家記唔記得第一次幾時啊？18章11節就係第一次。今次咧嗰次都篤咗兩嘢㗎啦，但係都避開咗。今次19章第10節咧，第二回㗎啦，又係咁啊，想篤佢啊！咁你係大衛會點啊？醒水啦，仲唔快啲走？
咁啊，他卻躲開，跟住篤咗落牆嗰度。當夜，大衛醒目啦，就逃走啦。佢知道今次唔掂啦，要躲避啦嚇。咁掃羅就打發人到大衛嘅房屋那裏窺探喎。哇！弟兄姊妹，呢度怪唔得咧。詩篇裏邊咧，大衛都講到，哎呀，我嘅親人啊，都嚟啊，佢隨時仆我啊，窺探我啊咁。咁你睇到真係有經歷嘅喎。佢個外父喎，派人嚟佢住嗰度咧，係等天亮就殺佢嘅喎。咁大衛嘅太太，嗱呢個太太好特別嘅，係大衛正式談戀愛、正式結婚嘅第一任太太嚟嘅。喺佢人生裏邊咧最年青啦，可能係18至20歲之間啦。佢逃走嘅時候咧，大約22歲到啦。嚇，咁即係話係新婚冇幾耐嘅啫，可能1-2年啊。咁咧係駙馬爺喎，係第一任原配喎，亦都曾經救過佢嘅喎，就係米甲叫做。咁後來我哋睇聖經咧，就發覺啊，即係佢笑啊，大衛歡迎個約櫃進入耶路撒冷嘅時候跳舞咧，講一啲輕蔑嘅説話咧，就變咗以後咧就係佢係冇孩子噶啦嚇，被打入冷宮噶啦。咁好似一個唔係咁好收場嘅婚姻嚇。咁但係喺呢度咧，其實佢救佢過去一命噶喎。你睇睇。大衛嘅妻米甲對佢講：哎呀，你今晚要走啦，你唔走冇命㗎啦！明日佢哋一起身啊，你一起身佢會殺你啊！所以嗰晚咧，米甲就將大衛從窗戶咧除下去，即係話即係好似保羅啊喺個城牆咁嘛，即係抌落去啊，駁啲被啊，駁啲衫啊，即係打結啊，一條長繩咁咧喺個窗口抌落去啊，慢慢慢慢抌落去，大衛就逃走啦。躲避了啊！即係好開心，佢能夠啊逃走咗，脫離險境。米甲就點咧？13節就係將家中嘅神像放在床上。嗱，首先我哋先處理佢有一個公仔嘅，個公仔個大細咧就好似個人嘅身體咁大到啦。佢就擺咗喺床嗰度，就係好似裝作係佢嘅丈夫大衛仲瞓緊度噶嘛。咁佢咧就再加啲山羊毛裝嘅枕頭上，即係用被去遮蓋。咁意思就係話佢做到個樣咧掩人耳目啦，即係當大衛仲喺度，希望俾多啲時間大衛逃走啦嚇。咁我哋會問一個問題：點解大衛嘅屋企啊？咁我相信佢都係住入皇宮嗰度啦，去娶個公主啊嘛。咁點解米甲掃羅王嘅家族屋企會有神像嘅咧？嗱，神像咧唔係話今日咁簡單哦，好似中國人嗰啲福祿壽啊、三星拱照啊，即係誒或或者壽星公啊之類嗰啲公仔喎，而係真係十誡裏邊第一誡，除了我以外，你不可有別的神。第二誡就係不可為雕刻任何嘅偶像啊。咁所以佢犯晒㗎咯喎，屋企嘅神像係咪啊？咁所以我特別查考啲資料咧，究竟點解會有神像喺大衛同埋米甲嘅睡房嗰度嘅咧？咁就手一攞就攞到，可以擺喺床上咧，冒充大衛瞓喺度嘅咁咧。咁我發覺啲資料原來喺嗰個時代有呢啲嘅神呢啲嘅像啦，就唔出奇嘅，唔代表大衛去拜偶像。咁咧就係好似一啲類似一啲裝飾物啊，宗教嘅裝飾物或者守護神咁樣樣。咁所以喺某程度睇，你都覺得係一個習俗或者係當時嘅民間嘅一啲習慣啲繼承權家族嘅代表。但係然而，我哋真係信神嘅話咧，跟隨神，遵守摩西律法就唔應該有呢啲嘅神像嘅。咁但係喺嗰一刻就成為一個幫助啦。咁就手攞嚟就啊救咗大衛啦，就俾佢多少時間啦。咁掃羅打發人去捉大衛，就即刻去捉佢，即係直情要入去啦意思。咁佢太太就同嗰個捉嘅人講：佢病咗瞓喺度啊咁啊。即係佢回報佢個父王啦，話阿大衛佢病咗，跟住
第15節，掃羅又打發人去看大衛，說：嗱，佢病啊嘛，係咪行唔到啊？你抬個床都抬過嚟，哇！你知你睇到掃羅王咧係幾咁着緊咧，決心咧就要殺大衛啊！佢行唔到嚟都要抬佢嚟啦，咁啊，即係咁嘅意思。連床將他抬來。第15節，我好殺他。嗱，呢個講得好白㗎，弟兄姊妹。掃羅，耶和華嘅受膏者，當佢受膏立嘅時候，嗰3個徵兆咧，又遇到咩人啊？遇到咩人啊？其實第3個都係佢都受靈去感説話嘅，即係受神嘅靈感動，佢都好似先知咁講説話，更加咧真係佢係有個新心嘅，即係話神係與佢同在新心，但係今日會變成咁咧？點解嗱？弟兄姊妹，所以妒忌係好可怕嘅。同埋冇同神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好可怕。冇被神去改變，佢個老我咧幫助佢繼續做皇帝，就係話我要保持個皇位咁樣嗱，就係呢樣嘢咧，令到佢竟然就話連床都帶嚟，等我殺咗佢咁樣樣。哇！真係咁嘅喎，一啲都唔似個國君，一啲唔似係服侍神嘅人啊。個使者就入去啦。嗱，今次咧嗰個公仔個作用係就睇到啦，看見床上有神像，枕頭在山羊毛裝嘅枕頭上。唉，梗係嗰個使者梗係翻去話翻俾阿掃羅王聽啦。咁啊，掃羅王就問佢個女啦，對米甲說：你為什麼這樣欺哄我，放我仇敵逃走呢？嗱，面對呢個問題，大家若果係米甲係佢個女，會點回答呢？弟兄姊妹，嗱，我哋如果今日唔關我哋事嘅，好客觀咁樣去睇咧，好容易就係話啊，不如我哋坦白啲講啦，因為我好驚你殺佢啊，我愛我老公，所以放佢走啦，係咪啊？但係咧，我查考啲資料，佢話當時形勢咁急，又見到掃羅王咁激氣啊，咁嬲啊，若果米甲佢好坦白講，哎呀，因為我愛我老公，所以放咗佢咧，可能令到佢阿爸更加嬲，或者係連佢女都可能會坐監或者殺埋都未定嘅。咁所以咧，米甲呢度係講大話去救佢個老公。嗱，唔代表弟兄姊妹，唔代表聖經係贊同人講大話，因為十誡裏邊講過不可説謊嘅。嗱，雖然約書亞派2個探子拉合咧都講大話，話佢哋去走咗啦咁樣樣去救人，但係其實喺聖經裏邊咧係唔係贊成咧人咧係講啲白色嘅大話嘅，弟兄姊妹。所以我哋咧喺呢度睇到米甲佢真係一個形勢所急咧，佢就係講：哎呀，佢威脅我，如果我唔放佢走，佢話要殺我啊咁樣樣嚇，即係所以我先咁做啫咁樣樣。嗱，呢個咧其實佢係講大話嘅，咁但係佢只不過可能見到佢阿爸好嬲啦。嗱，我哋只能夠咁樣理解啦，弟兄姊妹。咁我所強調喺靈修分享裏邊所想強調咧就係聖經人物佢做嘅嘢係敘事式嘅，即記述翻呢件事，但係唔代表神係去認同或者係加許呢個行動嘅。咁咧就係，但佢確係救咗大衛嘅，就係抌條繩放佢走。咁但係佢回答佢個父王嘅時候咧，佢呢度咧就講到話大衛想殺佢，其實大衛冇話過要殺佢老婆嘅嚇。咁佢係咁樣樣啦，希望去減低佢爸爸嘅怒氣啦。咁第18節就係大衛嘅逃避啦，嚟到拉馬。嗱，拉馬係邊度咧？拉馬就係撒母耳嘅大本營啊，佢嘅先知訓練學校嘅所在。咁佢被邊個膏立嘅？全世界邊個知道佢係王啊？第時嗱，雖然佢好打低咗哥利亞，同埋帶領以色列人嘅兵一出入咧都得勝，咁但係真正膏立佢嗰個係半私底下膏立嘅，就係佢啲兄長嘅面前，佢喺爸面前咧，撒母耳係膏立佢，所以佢而家有難咧，好自然第一個諗起就係，哎呀，嗰個膏立我嗰個喎，撒母耳先知喎，咁佢去揾佢啦。
咁啊就去拉馬見撒母耳，將一切話俾佢聽。哎呀，而家掃羅王咁樣追殺我啊，點算？咁撒母耳就同大衛就去拿約去。拿約係咩咧？拿約係一個地方喺拉馬裏邊嘅，相信咧就係先知學校嘅宿舍啊。因為撒母耳去管理咧，其實佢係訓練緊一班嘅先知嘅。咁啊，譬如掃羅王嚟到嘅時候咧，佢即係嗰時啱啱按立咧，都有一班先知落去，佢掃羅受感説話啊嘛。咁一陣掃羅王追殺大衛都係嘅，嚟到又係有受感。咁所以呢個咧，大家睇到撒母耳都係訓練緊一班先知嘅。咁啊，先知要食啊，要住啊咁啊嘛，即係佢住嗰個地方咧喺拉馬裏邊嘅。個名就係叫做拿約，就好似係今日我哋所理解嘅先知學校或者先知學校宿舍咁啦，咁嘅意思。咁佢喺拿約嗰度居住，咁有人就話俾掃羅聽啦，大衛喺拉馬嘅拿約啊，咁樣樣。哇！掃羅咧又係佢又唔係着緊去打非利士人，佢竟然用晒佢嘅精神兵力，就係嚟追殺個功臣大衛。佢即刻打發人去捉拿大衛。去嘅人咧，嗱分咗幾次啦。第一批見到有一班先知，因為呢個拿約咧係一個先知訓練學校嘅宿舍嚟噶嘛，梗係有先知啦。咁你睇到呢個先知真係受神嘅靈感動説話嘅，即係講預言啊，講神嘅啟示啊。撒母耳就站喺其中監管他們嘅，即係喺撒母耳先知個監督之下嘅，佢訓練嘅啲學生嚟嘅嚇。咁打發嘅人也受神嘅靈感動説話喎，犀唔犀利啊，弟兄姊妹？嗱，你睇到呢度咧，神一路保護大衛嘅。咁嗱個過程嘅細節咧，就係點樣講嗰啲咩預言嗰啲我哋唔需要去查考得太過深入，但係我哋一睇呢件事就係話，掃羅王派人去殺大衛，去捉佢，但係神咧藉着先知先知係冇兵器嘅，冇刀冇勝，係冇能力係去保護大衛嘅，最多係叫佢走嘅啫。但係然而咧，神嘅靈親自出動咧，藉着呢班先知嘅學生咧，即係撒母耳嘅學生咧，呢班先知咧。神嘅靈説話咧，就係保護咗大衛，叫呢班本來嚟捉大衛嘅人咧，竟然都一樣受神嗰個靈嗰個影響、個感動，竟然説出神嘅預言出嚟，即係話佢哋冇捉到大衛啦嚇。咁啲人又話俾阿掃羅聽，喂，你派嗰啲人啊，同我哋一樣啊，淨係講預言喺度。跟住掃羅就打發第二批，又係咁個結果。又係受神嘅靈感動説話喎。掃羅又第三批，嗱，大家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啊？神好忍耐噶啦，其實神可以有咁嘅能力咧，直接係懲罰掃羅嘅，甚至擊殺佢都得。但係神竟然就係第三次話俾你聽，你咁樣做啱唔啱㗎？你嚟殺大衛，我都叫你嚟嘅人咧係受神嘅靈感動講嘢啦，佢都仲未悔改啊！嗱，弟兄姊妹，我想提大家就係神喺呢度咧，俾我哋睇到佢係俾好多機會俾掃羅悔改，都受説話，最後犀利啦！最後掃羅親自出馬啦，嘿，你哋三批人都冇鬼用嘅，等我嚟咁樣樣。咁然後掃羅自己嚟啦，親自出馬往拉馬去，到了西庫嘅大井，問人講：喂，撒母耳同埋大衛喺邊度？咁樣樣，啲人就話：就係喺拉馬嘅約，你係拿約咯，就係嗰個先知訓練中心嘅宿舍嗰度啦嚇，即係他就往拉馬嘅拿約去啦。咁神嘅靈也感動他，大家睇唔睇到啊？嗱，呢度咧睇到聖靈嘅工作好明顯嘅，所以我哋唔單止喺新約五旬節初期教會睇到聖靈嘅工作，其實原來喺呢度已經睇到聖靈嘅工作噶咯。不單感動嗰三批人啦，連掃羅王親自出馬都感動佢。嗱，大家都覺得出唔出奇啊？神嘅靈其實當掃羅係受膏立嘅時候咧，有神嘅靈，佢見到班先知又係有神
有神嘅靈去感動佢，但係後來佢悖逆唔聽話咧，神嘅靈離開就有惡魔嘅靈去攪擾佢啊嘛。而家佢嚟追殺大衛咁嘅行動，嗱肯定係唔討神喜悅嘅，係咪啊？弟兄姊妹，大家睇唔睇到啊？神係幾咁寬宏啊！神嘅能力幾咁偉大啊！一個悖逆佢嘅僕人啊，呢個君王掃羅係做緊一件唔討神喜悅、唔合神心意嘅行動嘅，就係追殺大衛。但係神嘅靈都可以又再向佢感動嘅喎，一樣嗱，你都睇到神冇放棄佢喎，感動佢，以至佢一面走一面説話，即係一路行一路講嘢，直到拉馬嘅拿約。嗱，24節係咩咧？24節我特別又查考咗啲資料啊，所以就俾大家有一個少少嘅參考啊。點解佢脫咗件衣服咧？原來係代表咧，佢放低喺神面前完全嘅敞開，係放低嗰個嘅皇帝嘅身份啊，世上嘅威嚴啊，完全信服神嘅靈引導咁嘅意思嘅。原來嗱，弟兄姊妹，所以脫下衣服咧就係放低自己個身份。完全信服於神面前，喺撒母耳面前啊，你睇到特別啊，佢唔係話喺在耶和華面前，係撒母耳面前，即係佢都嚟到噶啦，呢個先知訓練中心，佢真係見到撒母耳噶啦，在撒母耳面前啊，特別受感說話，一晝一夜嗱，呢度講到嘅時間性啦，弟兄姊妹，唔係話十零廿秒或者個零鐘啊，係一晝一夜，即係好長時間。露體躺臥嗱，呢個露體躺臥係咩意思咧？咁我特別查考啦，咁啊去理解為上半身或者一個整體姿態嘅裸露咧，係象徵同喺神面前完全開放嘅啫嚇。因此俗語講咧就係掃羅也列在先知中嘛。嗱，呢件事嘅發生咧就係日後啊有個好流行嘅講法嚇，即係有一個嘅原因啦，就係後來啲人點解傳來傳去咧？哎呀，呢個掃羅王係咪都係先知啊？原來就係發生過呢件事，就係佢想追殺大衛嘅時候，去到拿約咧，佢竟然係被神嘅靈感動到嘅地步咧，一路講嘢又一路脫咗佢嗰個嘅皇帝個袍，一晝一夜咁樣樣咧，就係被神嘅靈係去制服啊！咁結果點啊？即係話佢想捉大衛捉唔到啦。嗱，如果睇成件事嚟講咧，就係話你雖然做皇帝，你有好多兵丁，你有好多權勢，然而掃羅你都要服喺神嘅靈嘅帶領底下嘅。嗱，呢度好明顯嘅睇到啦。咁而佢因為受感動説話咧，就係俾人睇為佢係咪列喺先知當中咧？咁就係有句咁嘅俗話嘅。咁我哋跟住繼續睇第20章。嗱，我呢度睇到約拿單。嗱，大家如果諗下你係約拿單有咩感受啊？平心靜氣同阿爸講清楚，呢個功臣你唔需要殺佢啊，又唔好流無辜人嘅血。佢亦都實牙實齒喺你面前話發誓，哎呀，我唔殺佢啦。哇！結果呢頭又走去要殺佢。咁你做仔嘅，你有咩感想咧？真係。咁我哋睇到約拿單佢有一個好冷靜、好明智嘅決定啦。佢咧就係好好嘅去同大衛講。嗱，我哋睇睇第20章。大衛從拉馬嘅拿約又逃跑。嗱，喺嗰段時間咧，你睇到一晝一夜咧係有意思嘅，弟兄姊妹，係神俾大衛足夠嘅時間去逃走啊！如果淨係感動佢一兩個鐘咧，可能一兩個鐘唔走得好遠啊。咁啊，一晝一夜咧，咁都可以走得幾遠噶啦，安全嘅應該。咁啊，俾佢逃跑，咁嚟到邊度咧？嚟到約拿單度啦。嗱，今次去第3個地方去啦。嗱，佢由皇宮嗰度走出嚟，第一件事咧就係去撒母耳。撒母耳係帶咗佢去嗰個先知嘅宿舍啊。結果而家拿約都唔安全啦。咁佢咧就去咗，仲有邊度去啦？除咗撒母耳幫佢，就係去同佢結盟嘅約拿單王子嗰度啦嚇。約拿單對佢講啦：哎呀，我做錯啲乜嘢啊？點解你爸爸咁樣要尋索我嘅性命咧？
約拿單都好，真係好唔知點回答好。第二節，唉，你冇做錯乜嘢，你唔會死嘅。我父做事無論大小，沒有不叫我知道的。怎麼獨有這事隱瞞我呢？意思就係話，今次掃羅去拿約緝捕大衛呢件事咧，約拿單唔知道嚇。大衛又話啦：哎呀，我指着永生嘅耶和華，咁你便起誓。嗱，弟兄姊妹睇睇第三節，好犀利啊！我離死不過一步，意思我爭啲死啦，亦都講到我隨時死啦，你幫幫我啦嚇。咁約拿單就同大衛講啦：你心裏所求的，我必為你成就。咁你想點啊？咁大衛就對約拿單講啦：嗱，聽日係初一，即係新月啦。佢通常咧就係與王同席嘅。嗱，佢又係王嘅女婿，亦都係佢嘅千夫長啊，立咗嘅千夫長係即係佢嘅大臣之一啦。所以咧，佢初一新月嘅時候就同王同席嘅。求你容我去藏在田野。哎呀，我真係唔敢再見你父王啊！真係。咁我匿埋喺田野嗰度，直到第三日晚上。嗱，睇下當兩日我唔出席嘅時候，你爸爸嘅反應如何？你父親若見我不在席上咧，你同佢講得唔得？大衛切求我呢、個我即係約拿單即係約拿單同阿掃羅講，大衛咧叫我咧俾佢翻去鄉下伯利恆去。因為佢話全家在那裏獻年祭，佢想同佢阿爸阿媽食飯咁樣樣嚇。你父親若説好，即係掃羅如果話好啊，願佢平安安啦，咁就好啦。即係如果佢若説好咧，僕人意思即係大衛自己啊，咁我就安全啦。但係若果佢發嬲咧，你約拿單應該知道佢係真係決意要害我噶啦。求你施恩與僕人，因為你在耶和華面前曾與僕人結盟係咪啊？即係佢提醒翻約拿單，你同我結過盟㗎，希望今次你幫幫我啦，探下阿掃羅王嘅口風啦。我若有罪，我不如死就死喺你手上好過啦。點解將我交俾你嘅爸爸咧？咁樣樣，咁約拿單就講啦，第九節，好，斷無此事啊！我若知道父親決意害你，我豈不告訴你咧？好，即係佢應承一定幫大衛手探下佢爸爸掃羅嘅口風。若果探出真係想殺大衛咧，佢會嚟話俾佢會嚟通知大衛嘅，等佢有逃生嘅時間。大衛對約拿單講：你父親若用厲言即係好惡死嘅説話回答你，誰來告訴我咧？嗱，呢個大衛亦都好細心啊，弟兄姊妹。嗱，我哋睇聖經咧，真係都好欣賞嗰個細節啊。因為其實可以一句好簡單，掃羅想殺大衛，約拿單幫他。嗱，咁可以一句説話講完㗎啦，弟兄姊妹。但係然而喺撒母耳記上呢幾章咧，點解咁仔細咧？一問一答如果係咁若果又唔係咁又點咧？點解咁咧？嗱，親愛弟兄姊妹，希望我哋靈修嘅時候咧，都領略下神點解咁細心叫寫聖經嘅人咧，連呢啲細節都寫埋。佢想我哋學啲乜嘢？弟兄姊妹，呢個講到咧，大衛都好細心。喂！咁如果你爸爸發嬲你都唔方便行開係嘛？你一行開咁可能連你都受累喎。咁邊個通知我咁樣樣？因為以前冇偷聽器噶嘛，以前冇話而家擺喺你度，我哋睇今日嘅間諜片咧，就擺喺個衫領擺喺個胸襟就有一啲嘅甚至眼鏡框咁就會知道你同你爸爸嘅對話啫。咁到時佢真係發狼戾嬲嘅時候，咁你又唔方便行開喎。咁邊個通知我啊？嗱，咁大衛諗到呢點喎，弟兄姊妹。第11節，咁約拿單就諗下先，就同大衛講：好，你我且往田間。嗱，到時咁啦。咁佢一齊去到田間。嗱，咁諗其實一路行緊嘅時候咧，其實意思就係佢都諗緊辦法你俾我諗諗先。
跟住有人單諗到啦，12節，願耶和華以色列嘅神為證。嗱，而家喺神面前咧，同你講清楚啦。聽日約喺呢個時候，如果係聽日唔得咧，就第3日嚇，或第3日。嗱，咁即係佢俾咗個 option 係，我探出我父親嘅意向嘅時候咧，就若果佢向你有好意，我豈不打發人告訴你？嗱，咁啊簡單啦，一天光晒啦。如果我爸爸係唔係諗住殺你咧，咁我好放心，即刻叫人嚟話俾你聽，通知你。但係若果我嘅父親有意害你咧，我又唔好方便即佢講到咧，就係若果我唔話俾你聽咧，神會罰我噶啦咁即係佢呢度喺位面前咧，就講清楚啦。我一定話俾你聽嘅，即係簡單講，願耶和華與你同在，如同從前與我父同在一樣。呢句説話咧，其實講得出嚟咧，聽得嚟咧都好傷感嘅。即係其實約拿單都好知道佢爸爸係耶和華所選立嘅，亦都曾經耶和華與佢爸爸同在嘅。但係今日佢爸爸變成咁咧，佢又好無奈啊！佢做仔又唔可以改變呢個事實，只能夠知道佢阿爸個意向究竟係咪真係要殺大衛咧？佢唯有就係希望真係大衛能夠逃生咧，耶和華會賜福佢，保護佢與佢同在。所以佢講出嘅説話就係願耶和華與你同在，如同以前係㗎，都與我嘅父同在一樣。你要照耶和華嘅恩慈待我，即意思嗱，我今次幫咗你咧，希望日後你都係對我或者對我嘅子孫咧就好啲。不但我活着嘅時候免我死亡，嗱，你唔好殺我啊！就是我死咗之後，耶和華從地上剪除你仇敵嘅時候，你也永不可向我家絕了恩惠。咁咧真係嘅，日後咧大衛對佢嘅仔咧都好嘅對約拿單個仔，因為約拿單死咗啦喺戰場，咁佢都恩待佢個仔嘅於是約拿單就與大衛家結盟，說願耶和華藉大衛嘅仇敵追討背逆嘅罪，即係話我而家定咗盟約噶啦，唔好反悔邊個背約咧就邊個神第時會懲罰㗎咁樣咁跟住咧，佢又提到第17節啦。嗱，第17節咧其實係重複咗第18章嘅第1節同埋第3節嘅，就係講到約拿單因愛大衛如同愛自己嘅性命，就使他再起誓咁所以佢哋真係有結盟嗰個愛，大家好欣賞對神嘅心，對國家嗰個委身願意犧牲嘅態度。咁佢嗰個咧係好忠誠、好高層次嘅愛嚟嘅。約拿單對佢講：聽日係初一，你嘅座位空設，人必理會你不在那裏。嗱，啲人會睇到嘅，啲人會覺得出奇嘅。咦，點解王嘅女婿唔喺度咧？嗱，你等3日就要速速下去，到你從前預示所藏嘅地方，你匿埋先，在以色列磐石那裏等候。我要向磐石旁邊射3箭啦。嗱，呢度係好特別嘅，如同射箭靶一樣咁樣射3箭。嗱，到時我就係用呢個方法通知你㗎啦。我要打發童子話去把箭找來。我若對童子說箭在後頭，把箭拿來，你就可以回來。嗱，暗語嚟嘅呢句，弟兄姊妹，哇，真係好有智慧阿約拿單。如果話箭在後頭，即係有個後字你翻嚟啦，你就可以回來啦。我指着永生嘅耶和華起誓，你必平安無事。即係我好肯定係你安全嘅時候，我先叫個童子個箭在後頭，你幫我揾啦。咁你可以翻嚟啦。但係如果我同童子講箭在前頭，哇，大家要聽清楚真係，原來前頭後頭係咁大嘅咁決定性嘅，所以要聽清楚，唔好聽錯。如果話箭在前頭，你就要走啦，你就要去，因為係耶和華打發你走噶啦，唔好翻轉頭啦。至於你我今日所說的話，有耶和華在你我中間為證，直到永遠。即係
立下誓言啦，我真係切切實實啦嚇。大衛就去藏在田野，就匿埋啦。到了初一日，王坐席要吃飯，王照常坐在靠牆嘅位上。約拿單就侍立，嗱佢做仔啊，梗係侍立啦。阿尼爾就係個將軍嚟嘅，元帥嚟嘅，坐在掃羅嘅旁邊。大衛嘅座位係點啊？冇人坐，空設。然而這日掃羅冇講啲乜嘢，嗱第一日冇講乜嘢，佢想大衛可能有啲事情啦，或者或染不潔，或者唔方便嚟啦。總言之唔方便，他必定是不潔啦嚇。咁不潔啊可以掂過死人啊，或者係做過喺摩西律法裏邊咧講過一啲不潔嘅行動做過咧，都要咧係隔離一段時間，就唔可以一齊享受呢個祭肉啊。因為佢哋逢新月咧都有獻祭嘅成嘅。咁呢度用個餐咧，因為不潔佢就冇喺度，咁不以為意。初二一日，第二日咧，大衛嘅座位都係空喎。咁掃羅就問佢個仔啦，咦？問阿仔約拿單，點解耶西嘅兒子為何昨日今日沒有來吃飯啊？親愛弟兄姊妹，大家覺唔覺得出奇啊？佢形容佢個女婿叫做耶西嘅兒子啊。呢個咧咁樣嘅叫法咧，通常你對一啲陌生人或者係去宣告一啲嘅罪狀啊，你嬲嘅時候咧先係咁嘅。如果你親切講講佢嘅名大衛啊，應該大衛喺邊啊咁樣好啦。耶西嘅兒子喎，真係好似人哋講粗口咧，邊個嘅阿媽或者阿爸咁樣。咁所以咧呢個都反映出佢係為喺掃羅王心目中係咩印象？佢就話耶西嘅兒子點解昨日今日都冇嚟食飯？咁約拿單就答啦，大衛咧就係求我通融佢，俾佢翻伯利恆同佢爸阿媽一齊。佢話求你容我去，因為我家在城裏有獻祭嘅事，我長兄吩咐我嚟去嘅。如今呢個都好客氣嘅。我相信咧約拿單都係好陰聲細氣，即係好溫柔嘅同佢阿爸講嘅。佢都話如果我若在你眼前蒙恩咧，求你容我去見我嘅弟兄啦。所以約拿單稱大衛係稱大衛嘅，唔會叫佢係耶西嘅兒子㗎。所以大衛咧冇父王籍咯，咁樣。哇！唔講猶自可，弟兄姊妹。當約拿單心平氣靜、好清楚好恭敬嘅向佢父王去講出大衛嘅要求想翻去佢伯利恆嗰度同阿爸阿媽食飯啫。哇！你睇下第30節，掃羅向約拿單發怒對佢講：你呢個橫梗悖逆之婦人所生的，你聽得到啊？其實呢句係真係可以 equivalent 咧，即係等於今日嘅粗口㗎啦連佢仔都鬧佢都唔稱呼佢仔叫約拿單直情話你係邊個婦人所生嘅乜乜乜乜乜即係嘅橫梗悖之字。咁呢句係好陰毒或者好嚴厲嘅一個斥責嚟嘅。橫梗悖逆之婦人所生的，我豈不知道你喜悅耶西的兒子？呢度又再重複，佢稱大衛稱耶西嘅兒子，自取羞辱。哇！你真係掃羅王係咁樣講嘅，佢得一個老婆一個妾侍嘅啫佢竟然話約拿單以致你母親露體蒙羞嘛？即係真係好似粗口咁嘅意思。耶西嘅兒子第3次講都係耶西嘅兒子，若在世間活着，你和你嘅國位必站立不住。咁呢度咧，掃羅佢講出佢自己嗰句好似好為個仔着想，其實佢自己憂慮就係大衛會做王。咁但係掃羅咧係講到就係，哎呀，而家我做緊王，咁第時理應咧係你接任做王嘅，但係而家你俾大衛條命仔咧，咁佢第時做王就你冇得做啦。佢咁樣講法喎，你和你嘅國位必站立不住喎。咁其實約拿單都唔自在啦，係嘛？佢都
同大衛結盟嘅時候，都放低咗佢個袍啊、佢把劍啊，同埋佢個腰帶啦，象徵佢都完全嘅信任降服喺大衛面前，都預咗大衛第時做皇帝嘅。但係掃羅卻唔係咁啊，就係好着緊，你和你個國位必站立不住啊！而家你又要打發人去，快啲將佢捉拿交給我，佢抵死㗎，你知唔知啊？咁哇，真係好惡啊！今次咧，約拿單醒水啦，知道啦，佢對佢爸爸講：唉，佢點解要死咧？佢做啲咩錯事啦？掃羅就向約拿單，哇，成支槍啊！即係嗰啲長矛咧，有個好尖鋭嘅前端嗰度咧，佢篤向佢個仔嗰度啊！嗱，佢試過幾次咧，就係篤去大衛嗰度嘅，彈緊琴嘅時候，大衛佢而家哇嬲到咧，就篤去約拿單嗰度要刺他。咁約拿單就知道啦，啊，佢爸爸真係決意要殺佢，因為佢睇到佢爸爸好嬲啊，真係。於是約拿單就氣憤憤嘅就從席上起嚟，走啊，邊食得落啊？在這初二沒有吃飯，他因見父親羞辱大衛，即係咁當眾咁鬧佢咧，耶西嘅兒子，耶西嘅兒子咁咧，就為大衛愁煩啦。唉，真係點算咧咁？嗱，次日早晨之第三日啦，嗱就係佢同大衛約好嘅話，第三日啦。約拿單就按着與大衛約會嘅時間出去田野，嗱，佢都知道其實佢父王一定係揾人咧夾實佢噶啦，所以佢唔可以當面，即係唔可以露面嘅同大衛約會嘅。佢就自己當出去田野射下箭啊、打獵咁啦。有個童子跟住喎，咁除咗童子，其實有其他嘅人跟蹤佢啊嚇。咁佢咧就點啊？對個童子講：啊，你去幫我執箭啦！童子跑咗去啦，佢咧就係將個箭射喺個童子嘅前邊，跟住童子到了約拿單落箭嘅地方，約拿單就叫啦：箭不是在你前頭嗎？弟兄姊妹記唔記得啊？佢同大衛嘅暗號咧就係：如果話個箭在前頭咧，叫佢走噶啦；如果箭在後頭咧，就叫佢可以翻嚟咁樣樣。而家話箭唔喺你前頭嗎？咁意思叫佢走啦。約拿單又呼叫童子說：速速地去，不要遲疑。咁啊知啦，咁即叫佢走啦嚇，走快啲啊！童子就執起箭就回到主人嗰度，童子卻不知道這是什麼意思。其實發咗個暗號啦，已經只有約拿單和大衛知道。咁約拿單咧就將弓箭交給童子，吩咐佢講：嗱，你拎到城裏邊去啦。嗱，佢調走咗佢。童子一去，阿大衛出嚟喎，大衛出嚟喎，就俯伏在地，拜了三拜，二人親嘴就走啦，知道要走啦。彼此哭泣，大衛哭得更慟。咁大家知唔知點解大衛哭得更慟咧？即係更加哀慟咧？點解？因為佢好感激啊。其實呢度表達佢感激之情嘅。啊，約拿單真係按照佢嗰個承諾、嗰個盟誓，真係通知佢，掃羅王真係想殺佢。咁其實大衛好難過啦，即係自己真係要繼續逃亡咯，同埋經此一別，第時唔知有冇機會再見到啊約拿單噶啦。咁結果真係見唔到啊，約拿單戰死沙場噶啦嚇。咁佢就唯有好好照顧佢嘅仔啦嚇。咁所以咧呢度睇到大衛都好感情豐富嘅，佢都哭得好哀慟。約拿單就同大衛講啦，42節。我哋兩個人曾指着耶和華嘅名起誓，願耶和華在你我中間，並你我後裔中間為證。嗱，呢個講到日後嘅，我哋大家嘅後裔咧都係好好嘅弟兄啊，互相照顧啊，直到永遠。如今你平平安安地去吧。大衛就起身走啦，約拿單回城啦。好，咁弟兄姊妹，如果你係大衛，仲有咩地方走咧？嗱，一定唔會走翻自己屋企啦，因為掃羅王一定追殺，仲連累佢嘅家人、佢爸爸媽媽、佢兄弟，係咪啊？所以佢唔會翻伯利恆。佢一去撒母耳嗰度，撒母耳喺個先知宿舍嗰度收留佢都唔掂啊，佢又追，佢又走咗出嚟，唉，揾翻阿約拿單，
睇下有冇方法，有冇地方收容佢。結果啊都唔掂啊，叫佢走啦。咁佢而家咧就係去到拿博城啊，呢個係祭司耶和華嘅會幕嗰度啊。嗱，佢好緊要就係諗下，唉，神救佢啦，唯有望，所以佢去嗰個會幕個存放會幕嘅地方嗰個拿博城嗰度有祭司係侍候緊嘅。咁大衛咧就係到咗嗱，呢度咧其實係個背景啊，弟兄姊妹係詩篇第52篇咧嗰個背景嚟嘅嚇。大衛到咗拿博城嘅，見到個祭司叫做亞希米勒，耶和華係我嘅王咁嘅意思啊。亞希米勒，亞希米勒就戰戰兢兢咁嚟迎接佢。弟兄姊妹，點解戰戰兢兢咧？因為未試過大衛一個人自己又收唔到王嘅咩命令，咁自己走嚟耶和華嘅面前喎，覺得好異常啦，亦都好唔尋常啦，唔知咩事，所以咧佢都戰戰兢兢。第一句問佢：你點解獨自嚟啊？冇人跟住你咩？點解佢會有人跟住咧？因為佢係王嘅將領嚟噶嘛，千夫長，佢係一路都好忠心去服侍王噶，又係王嘅女婿喎，係最尊貴嘅。咁一個咁尊貴嘅人，冇理由自己一個行出嚟㗎嚇。咁啊，咁我唔知你點解一個人嚟喎，咁去問啊，點解冇人跟住你嘅？咁大衛就回，大家睇到咧，個祭司就係話我淨係得陳設餅咋，換落嚟嗰啲嚇。咁啊，佢話過佢冇嚇親近個女婿，今日就俾佢食。原來當佢呢番説話同祭司講咧，係俾一個人聽到啊。嗰個人個名叫多益啊，就係個牧長嚟啊，管牧羊嘅喺掃羅王嗰度。但係佢唔知點解會留喺耶和華面前，即係喺會幕嗰度喎。佢嗰日，咁我相信咧，佢可能係咁啱啦嚇，亦都知道掃羅王想追殺大衛嘅，佢咁啱喺嗰度咧就見到我，咦？佢同祭司講緊嘢，我係偷聽咗啦。佢係以東人，亦都作掃羅嘅司牧長啊，嚇，即係管嗰啲牧羊人嘅嚇。咁大衛就問亞希米勒：你有冇槍？有冇刀啊？即係有冇啲武器啊？咁樣樣，因為我係急於出嚟為王嘅事做得好着緊啊，好急啊，連刀劍器皿我都沒有帶咁樣樣。結果祭司就話：哇，原來佢嗰時殺哥利亞嘅刀咧都喺嗰度啊，包住用布嚇，裹在布中，放在以弗得後邊。以弗得咧就係嗰件外袍仔啊，祭司即係祭司儲存，即係好似個更衣室啊，喺嗰度儲存到啦。你要就可以俾你攞去啦，除此以外就冇噶啦。咁但係話：哇，呢個都無可比的，求你給我咁。咁啊，即係睇到神嘅供應好特別嘅。佢走乜都冇，冇嘢食，又冇武器傍身，想自衛咧都冇武器嘅話點算咧？而家神個位預備咗啦，有5個餅俾佢，亦都有以前哥利亞嗰把犀利啊，嗰把嘅刀都喺度。咁跟住嗱，呢度又唔安全啦，咁佢又走咯喎。大衛又起嚟躲避掃羅，咁佢都知道咧，佢逗留耐啲咧，亦都掃羅會差人嚟捉佢嘅。咁佢就逃到邊度啊？係非利士王啊！嗱，非利士咧有5座城，其中一座城叫加特嘅，就係出哥利亞嗰個城啊。佢去到嗰度投靠嗰個王叫做亞吉。亞吉嘅臣子就同亞吉講啊：喂，皇上，呢個人咧就係嗰時以色列王國嗰個國王啊大衛嘛。佢好得意喎，佢形容呢個咧係個王啦已經。大家睇呢度咧，如果你快快睇啊，唔睇唔到嗰個，你話幽默又好，諷刺又好，或者係聖經嘅作者想講出，連以色列嘅敵人啊，非利士人加特城嗰個臣子啊，都睇到大衛係以色列嘅王啊，但係卻係咧，大衛喺自己嘅國家裏邊係要逃難、要逃命啊，係咪一個好搞笑啊？弟兄姊妹，
大家覺唔覺得一個好大嘅對比啊？甚至係一個諷刺啊！你自己國家嘅人嗱，人民其實對阿大衛好好嘅，但係個王要追殺你，然而咧反而敵軍啊裏邊嘅人都反而睇你個地位更加尊貴啊！去睇大衛係當佢個王嗱，咁得意喎！喂，呢個唔係以色列國王咩？大衛嗰時啊，嗰啲婦女跳舞啊，咁樣唱噶，哇！佢哋真係好記得喎。掃羅殺千千，大衛啊殺萬萬，係咪啊？就係呢個咯。哇！咁你逃緊難啊，大佬！你而家唔係上台攞獎啊，竟然你逃難嘅地方咧，嗰個人咁樣講呢番説話咧，驚啊！大衛將這話放在心裏，甚懼怕加特王亞吉啊，因為若果佢記起啊，大衛曾經殺咗哥利亞，殺咗好多非利士人咧，哇！咁呢個亞吉會唔會好嬲啊？即刻殺咗懲罰呢個大衛咧咁樣樣。咁所以見到勢色不對咧，大衛就即刻在眾人面前改變了尋常嘅舉動啊！突然間癲癲傻傻咁啊！突然間即係又講到佢咧喺他們手下就係裝作咩咧？巔峰啊！即係亂咁講嘢啊，噴口水啊，即係有一啲鼻涕啊咁樣口水流出嚟喺城門嘅門線上咧胡亂寫啊，即係喺度指手畫腳咁樣樣喺個門上邊用個手指好似寫字咁，使個唾沫咧就留在胡子上啊，blue 咁樣樣嗱。簡單嚟講咧，佢係扮傻佬啊，即刻唔敢咧去表現自己英明神武啊！因為英明神武係俾人剁噶啦，俾人殺噶啦啊！因為佢曾經打敗殺咗哥利亞，亦都係好多次打仗咧，都係殺咗好多非利士人。咁亞吉見到，咦，前面呢個人唔係你哋講得咁英明神武嘅喎，成個傻佬咁喎。咁啊點講咧？咁同嗰啲大臣講，誒，你哋睇下呢個人咧，成個傻佬咁啊！點解帶佢嚟到我呢度啊？我豈缺少瘋子之意思？我呢度嫌傻佬少咩？點解帶咗過嚟啊？你哋帶這人嚟我面前，瘋癲嘛？這人豈可進我的家咧？即係意思你唔使帶嚟見我啦，趕走佢啦咁樣樣。哇！真係咁樣樣咧，大衛先脱險啊，弟兄姊妹。咁跟住咧，佢脱險咧就去咗亞杜蘭洞啦，喺個山窿嗰度住啊。咁呢度就係佢寫詩篇第57篇嘅，就係佢去咗亞杜蘭之後咧，亞杜蘭洞佢又作咗詩篇第57篇。嗱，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咧靈修就睇到19至21章，咁我哋睇到大衛，我哋常常都好似諗大衛係好似好威風，一生咧風平浪靜啊，其實好慘啊！佢已經好年青嘅日子要走難，未做皇帝之前就要走難，被追殺。神一路保住佢得嚟，佢去到非利士人嗰度當中咧，去到敵人當中去求保護，但係人哋又話佢咁醒嘅時候，佢又驚啊，就扮傻佬啊！親愛弟兄姊妹要咁樣樣，咁我哋今日都要諗下。神都透過呢啲事情咧，係俾大衛好多磨練，生命嘅磨練，讓佢喺磨練當中咧，喺經歷當中，佢寫得出咁好嘅詩章啊！喺詩篇裏邊咧，好多都係佢好深對神嗰個倚靠、個呼求，喺危險當中、絕望當中求神去幫助。咁我哋今日做基督徒，我哋可能或許有時都會遇到苦難啊！但係我哋相信咧，神容讓苦難喺我哋身上發生咧，有佢嘅美意。嗱，我哋一齊禱告啊！親愛天父，感謝你，感謝你俾我哋從大衛佢逃難睇到你親自嘅保護。你叫到撒母耳佢個先知學校裏邊嗰啲先知受你嘅靈感動，掃羅去差幾次嘅人去，你都感動佢哋說預言。甚至掃羅王佢親自嚟嘅時候，你就感動佢，讓佢
捉唔到大衛，完全降服喺你嘅感動之下。主啊，你叫到大衛佢得到有餅嘅供應，有一件好犀利嘅武器。你係供應嘅神。當大衛落喺一個好都唔知去求救無門啊，都唔知去邊度嘅時候，你帶領佢，甚至去到敵人嘅境地，裝作瘋子係去逃險。主啊，我哋真係睇到人生真係好多崎嶇，特別喺大衛佢做王之前，其實佢逃難都逃咗8年。頭嗰4年係俾掃羅王追，跟住嗰4年就係住喺非利士人嘅境地，直到掃羅王死咗之後，佢先喺希伯倫登基做猶大嘅王。天父，求你俾我哋親愛弟兄姊妹，我哋喺患難當中，俾我哋有忍耐，俾我哋懂得向你禱告，靠住你去面對生活嘅挑戰，甚至係生命嗰個威脅、嗰個危難。主，願你幫助我哋，幫助我哋真係有勇氣、有信心去依靠你，亦都深信你已經藉着主耶穌基督拯救我哋，叫我哋今生無論我哋嘅日子有幾長或者幾短，我哋都有永生嘅盼望，叫我哋唔需要懼怕，亦都正係喺我哋危急嘅時候，我哋能夠依靠你，我哋能夠經歷你嘅實在、你嘅安慰、你嘅保護，讓我哋真係可以向別人去述說你奇妙嘅作為，將榮耀歸俾你。主，願你帶領我哋啦，保守我哋繼續去睇撒母耳記嘅時候，可以睇到你，睇到你嘅慈愛，睇到你嘅帶領，睇到你嘅供應。主，以致我哋嘅信心得以增強，我哋更有力量嘅去跟隨你。願聖靈帶領我哋。感謝讚美主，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好，弟兄姊妹，願神賜福大家。